OK，各位好啊！上條片咧我就示範咗用 Whisperjax 嚟整字幕啦。咁前幾日咧我見佢咧有個新嘅版本喎，叫做 Whisperjax Diarization。佢咧就可以分辨條片入面不同嘅講者嘅喎，而佢咧就會以咁樣嘅格式咧嚟到出字幕嘅。但係咧我哋想字幕要係另一個模式啦，咁所以咧喺呢條片咧我就會示範點樣用 Python coding 編程咧嚟到將佢轉化成為一個 closed caption，變成嵌入式嘅字幕擺入去我哋條片。好，去片。嗱，咁就有朋友就問點樣開 Jupyter Lab， 就咁樣撳個 hotkey 就開啦。咁其實你就可以睇翻右上角嗰條片，咁就有講噶。因為我而家呢條片就 show 俾你睇啦，咁我就會將會整一個新嘅 notebook 嘅。咁你點樣開新 notebook 咧 ？Either 係 Jupyter Lab 呢度咧，撳 File New Launcher， 或者你撳佢嘅 hotkey Control Shift L， 開咗個 New Launcher， 喺呢部機咧，你其實就睇唔到任何 notebook 嘅。咁我而家開個 New Notebook 咯。做任何嘢之前咧，我就需要兩個 package。一個 package 咧叫做 pathlib 咯，一個嘢叫做 path 嘅一個 object from pathlib import path 啦。你記住係大細階要 match 啦，同埋我需要一個 package 叫做 re，which is 係 regular expression。pathlib 嘅用處咧就係愛嚟讀你嗰個喺 Whisperjax Diarization website 抄落嚟嗰個 text file。咁但係因為佢 format 唔係字幕嘅 format 嚟噶嘛，咁所以咧我哋需要用 pathlib 去 read 佢啦。read 完之後咧，我哋就用 regular expression，which is re 呢個 package 啦，幫我哋抽入面嘅某一啲字串嘅 pattern 啦，就拼合成為一個我哋要出嘅字幕啦。我哋嘅結果咧就應該係好似你右上角見到咁樣嘅，佢就係咧有一個數字啦，就排究竟係第幾條字幕啦。第二行咧就係嗰個 timestamp 啦 ，which is 係嗰一條字幕出現嘅時間啦。第三行咧就係嗰個字幕嘅內容。OK， 要 run 一個 cell 咧就 shift enter 啦。嗱，咁我開始之前咧，我再提一提，就係因為我而家咧只係示範我哋背後啊 back end 個後台係點樣 gen 呢堆字幕出嚟。實際上你要整一個 app 咧，我就會用 Flat 呢個 package。裝完呢個 package 之後咧，首先要 identify 咗嗰個字幕究竟喺邊度啦。個字幕個 file 咧，我叫佢做 file 啦。咁佢咧就等於一個 double code，double code 咧入面就係打你嗰個 subtitle 嗰個 location 啦。如果你整 app 嘅時候咧，你就 suppose 可以係撳個 file dialog 出嚟啦。喺 Jupyter Lab 度 file dialog 咧 read 出有啲麻煩嘅，要裝 interact， 咁 which 我就唔會喺呢度裝，我就純粹去 quick and dirty 咁咧話俾你聽喺邊度。喺我呢個 case 嚟講咧，我嗰個 file 咧就喺 audiocap.txt， 我冇記錯啦。咁其實 which 就喺呢度嘅，即係我隻手指入面 audiocap， 我叫 Dexing Array， 即係咁樣呢個 file。OK， F2 啦 ，highlight 藍色 Control C 抄咗佢個名，咁我 cut 過嚟啦，呢度係個名係咪？將呢個 file 變成一堆 text string， 一堆字串，我先至可以開始做嘢嘅。咁我點做咧？我通常就叫佢做 t-text 啦。咁 t-text 嘅意思即係我叫 testing text， 純粹俾個名佢 store 咗嗰堆字串嘅，呢堆係一堆 string 嚟嘅。OK， 咁點咧？我就用 path 啦 ，which 上面呢度 read 咗嘅 path 啦，係一個 method 啦。咁佢入面咧就要話俾佢聽究竟係咩咯。嗱 ，control tab 呢度 show 俾你睇咧，個 path 入面咧指去邊度啊 ？file，which 我上面 define 咗啦。呢一個 object 之後咧，我就叫佢做 read text， 我叫佢讀入面嗰啲文字。咁但係因為我有中文啊，咁所以咧我就 encoding equals UTF-8。通常你都會加 encoding 嘅呢個 attribute 嘅，因為你可能 read 中文、日文、韓文 whatever， 再撈埋英文噶嘛。咁英文基本上一定 read 到噶啦，咁就唔使特別 specify 啦。咁但係其他語言咧，尤其是中文、日文呢啲咧，多數都會用 UTF-8 呢一個解讀文字嘅方法啦。咁所以我就通常都會 specify encoding equals UTF-8 嘅。我做完之後咧 ，shift enter， 你會見唔到有嘢喎，係咪？嗱，咁我翻上嚟啦。enter 完之後咧，譬如撳 ttxt， 呢個 file 落個 shift enter， 佢你見到咧好鬼大堆嘢，係咪？我可能睇唔晒啦。喺 Python 有個好處咧，就係你加個 square bracket， 你就可以當呢堆 text 咧係一堆排列咗嘅字串，即係譬如 ABCD 啊咁排列咗嘅嘢咧。咁你就譬如可以0去到100，which 我就揀頭嗰100個 character。shift enter， 你見到係咁樣籌一個接頭，如果頭5個 speed 咁樣啦，翻100啦 ，shift enter 啦。咁你就見到呢度咧喺個 code 入面就係嗰對 string 啦。通常咧我都唔需要打0嘅，我就咁 shift enter 都已經出到噶啦。攞 print 出嚟啦。嗱 print 出嚟咧 suppose 應該係咁樣係咪？嗱我譬如冇抽100，我抽200多啲咁，你睇到幾個字幕啦？我讀到個字幕咯，係咪？呢一句唔需要嘅，實際寫 app 嘅時候唔需要嘅，我純粹喺 Jupyter Lab show 俾你睇嘅啫。好啦，咁我哋 read 咗 text 之後咧，咁如果你細心啲睇咧，原本嗰個 text 嗰度每一條我都應該將佢變成嗰個 number 啦，然之後咧 timestamp 啦，出現個時間啦。然之後再出現嗰個內容喎，即係呢個咧就係個 index 啦，呢個就係個 timestamp 啦，呢個就係個 content 啦。然之後咧我就會隔一個空格，呢個係一個 new blank line 啦。然之後下一條如此類推。
一路嘟嘟嘟。咁點做咧？其實我嘅做法咧就係將每一行嘅 text 咧都 split 成 speaker 個 number， 跟住然之後咧個 time， 然之後咧就係個 content 係咪？跟住下一行咧又係 speaker， 又係 time， 又係 content 咁樣。喺呢陣時咧，我就會用得着呢個 regular expression 嘅 package。咁我通常咧都會 create 一個 list， 譬如我叫 list one 啦，就 store 晒呢一堆嘢，根據 speaker、time 同埋 content 設好咗嘅一個列 regular expression re dot split。split 咧入面有兩樣嘢嘅，咁我先填咗第二樣嘢先。第二樣嘢咧就係填我究竟喺邊一個 text 嗰度 split 呢個動作，我就喺 TTXT 啦，即係呢堆好長嘅 text 啦。呢度咧根據啲咩嚟去設佢啊？就係一個 pattern。咁我 pattern 咧就係一堆 text string 啦，我通常都會用 R 包住，即係 read as 一堆 text string 嘅意思啊呢個。咁我就用咩嚟設咧 ？Open square bracket 啦。咁但係我唔可以就咁打 open square bracket 嘅喎，因為佢係一個 special character 嚟嘅。咁所以咧，我就要加個 slash 喺前面啦。你見到我加咗 slash 啦，佢係咪逢親有 open square bracket 之前係咪 speaker 00啊？然之後後面呢堆一串嘅嘢，直至到第二次出現 open square bracket， 即係呢度啦。呢個唔係我想 cut 嘅嘢喎，係咪？因為我想 cut either 係 open square bracket 或者呢度後面有嘢。嗱 ，that's why 咧，如果我撳 TTXT 頭100 shift enter 呢度咧，咁你就見到咧，呢啲叫 raw string 啊，即係最原始嘅嗰啲字串。你見到喺有機會後面咧，呢度係咪有兩個 slash n 啊？兩個 slash n 嘅意思即係話 move to new line 嘅意思。咁換句話講，喺我做 pattern 嘅時候咧，我就要包埋落去咯。我要 slash open square bracket 啦 ，or slash close bracket。咁我通常就會點咧 ？shift slash 咁就打動呢個 pike， 再 slash close 嘅 square bracket。呢個 pike 嘅意思即係話 or 咯。嗱，我而家後面呢度 show 俾你睇啦。pattern 1 or pattern 2。or pattern n whatever 直到永遠。咁我 pattern 1係咩 ？slash open 嘅 square bracket 啦。pattern 2係咩 ？slash close square bracket 咯。咁我 pattern 3係咩？我呢個 nn 啊 ，which is 呢啲 nn 呢啲 nn 係咪？咁換句話講咧，我就再加多個 pike，which is or 啦，然之後 slash n。OK， 咁好啦，如果而家 shift enter， 咁你就見到咧 list。第一個 item，which is 0呢個 item 咧就係 speaker 00啦，1呢個 item 咧就係第一個 timestamp 啦 ，which is 呢度啦。然之後第3個 item，which is 嘅 index 係2咧，就係呢度啦 ，which is 係你上面見到呢度啦。如此類推啦。第4就係 speaker 1就係呢度啦。第5就係第2個 timestamp 啦。咁我而家呢度咧，我要簡單介紹下喺個 list 即係個列入面咧點樣排列啦。咁喺 Python 入面咧，第一個排列嘅嘢咧，嗰個名就係0啦。如果我而家 list square bracket 0 shift enter， 你見到呢度係 speaker 00係咪？即係呢一度。第二個 item 咧，佢個 index 就係1，就 shift enter， 你見到就係呢度咯。第3個 item 咧，個 index 係2啊 ，shift enter 就係呢一度。index 3 ，which is 第4個 item 咧，就係呢度 speaker 1。如此類推，你見到點樣數落去啦？嗱，譬如我出頭嗰10個啦，0、1、2、3、4、5。OK， 換句話講咧，逢親係0、3、6，我都會出到 speaker。好啦，咁我點樣留 speaker 咧？叫做 G speaker 啦，即係 stands for get speaker 嘅意思嘅啫。我 expect 要見到嘅就係呢啲 speaker 00、speaker 01呢啲咁嘅嘢出嚟喎。喺呢陣時咧，我哋要用一個叫做 for loop 嘅東西啦。for loop 嘅意思即係話咧，呢個 list 裏面嘅每個 item 我要做乜嘢 ？for I 即係 individual item in list one 啦。咁我譬如我要出 I，which is 你出翻呢堆嘢嘅啫，係咪先？嗱，呢個就簡單嘅 for loop 啦。我哋頭先咪講過每一個 item 都有 index 啊嘛。第一個 item 就係0，第二個 item 就係1，如此類推係咪？咁我哋咧個 for loop 我哋就要複雜少少啦。for index 我叫做 idx 啦 ，comma I 頭先 individual item 啦 ，in 呢個 list 我要將呢個 list one 咧變成可以包埋個 index 咯 ，enumerate 佢包住 list one 啦。嗱，前面有 result 係咪？我結果係咩？我要出翻 individual item，which 係呢啲啦，咩 speaker 啊，或者係 timestamp 啊，或者係呢個 content 啦。如果後面加 condition 就係咧，我個 idx 啊 ，which 係我個 index 係一個 number 嚟噶嘛，係咪咩0啊、3啊、6啊咁樣係咪 ？modulo 如果我除以3除得盡，等於0。G speaker 攞出頭嗰3個啦，咁我咪出咗 speaker 00、speaker 01同埋 speaker 02啊 ，which 下面你會見到呢度啦，150啦呢個嗱係咪 ？speaker 00、speaker 01、speaker 02，咁我有個 list 咯。嗱，我唔好擺埋一齊呢個 ，Ctrl X 咁樣會好啲。翻去呢度，逐個 show 俾你睇。我出頭嗰10個啦，show 多啲俾你睇。OK，
嗱，你記住喎，我呢啲 square bracket 咧，如果我唔打咧，我就好長嘅喎。你見到呢個係嘛？因為我好鬼多人講嘢啊嘛，呢度純粹係 show 俾你睇嘅啫，實際上就唔需要嘅。OK，咁好啦，我既然有 speaker，咁我就想抽時間啦。時間個 index 係咩啊？係1嘅時候會出現，4嘅時候出現，7嘅時候出現。咁即係換句話講咧，我只要將我 index 個 number 除以3，個餘數就等於1，咁就得啦。timestamp 咯，叫佢做等於1 ，shift enter， 你咪見到一堆時間啊，即係呢一堆時間嚟嘅。嗱，我出頭嗰3個啦，費事出咁多時間。第一堆啦，第2、第3，其實你都諗到噶啦。頭先我餘數係0，我就出 speaker；餘數係1，我就出個 timestamp。咁下一行係咩啊？餘數係2，我咪出個 content 咯。咪做俾你睇咯。餘數係2 content， 嗱頭嗰3個啦。咁咪頭嗰3句啊，嘟嘟呢度，嘟嘟呢度。我哋而家咪有3個 list 啊 ，G speaker 啦、timestamp 啦同埋 content。咁我而家咧將佢擺落去一個 table 入面，咁點咧？我就要用 pandas 啦。咁好多人都會翻嚟呢度啦 ，import pandas as PD 啦。嗱，咁因為我而家下面呢度 run 咗嘢啊嘛，係咪？咁我就翻嚟呢度啦 ，run all cell。咁我而家有 pandas 喎 ，PD 咯喎，係咪？咁就要將上面呢3個 list 嘅嘢審落個 table 度。咁我譬如我叫個 table 做DF 啦 ，DF 係一個 data frame 嚟嘅 ，PD dot data frame。data frame 即係一個 table 啦。咁如果個 data frame 等於 DF dot assign， 嗱我通常都會呢度咧 enter， 然之後你見到呢度 indent 咗係咪？咁我咧就譬如係 column 1等於乜 ，column 2等於乜 ，column 3等於乜咁樣啦。咁但係因為我就唔想用 column 1啦，我就想用翻個名嘅，我叫佢做 G speaker， 我通常都會咁做。G speaker 呢個 column 名係等於咩啊？等於翻我上面呢個 list 咯 ，G speaker 咯。下一行我俾個名 timestamp， 我通常都會用翻 exactly 個名上面呢個 list timestamp 咯。咁 column 3你都諗到啦，我叫佢做 content， 等於翻上面呢個 list content。譬如我撳 DF 頭嗰5行啦，你就會見到咁樣啦。嗱，通常我 DF 可以好長噶嘛，係嘛？哇，你見到嗰堆字幕係咪一路200幾個 row 啊？即係200幾行喎。咁我咧通常都會 DF dot head 啦，就會出頭嗰5行啦。Shift enter OK， 咁我就會整到咁樣啦，變咗個 table。而家咧我咧就要將呢一個 table 咧變成一個字幕嘅 file dot srt， 咧即係我叫佢做 RSRT 啦，即係 stands for result SRT 咁解嘅啫，求其俾個名佢啦。我先將佢變成一個 list， 每一行 row 0、row 1、row 2、row 3、row 4。嗱 for I in DF 嘅 content 啦 ，which is 係呢一個 content 啦。如果我都打 I 咧，嗱我而家 show 俾你睇先。嗱後面個 square bracket， 因為我唔想 print 晒200幾個字幕啦，我淨係 show 頭嗰5句俾你睇，所以先至要打呢度嘅啫。如果唔係咧，係唔需要嘅。OK，RSRT 啦，咁就見到有5句咯，1、2、3、4、5係咪？頭嗰5句。嗱，如果我而家係2，咁我而家咧就淨係得0、1，淨係得2句嘅啫。咁但係因為我就唔會淨係得 content 啊嘛。I 呢度咧其實就真係打我哋 expect 要見到嗰個 result 咯。喺每一句裏面咧，嗱如果我打 df dot index 頭5個啦 ，shift enter 呢度就出咗個問題啊！你見到係咪全部同一樣嘢啊？將呢度0、1、2、3、4、5去到270幾都擺喺每一行嗰度喎，每一行都擺270幾個 number， 咁我咪好大咯個數係咪？咁換句話講咧，我就要咧用翻頭先 enumerate， 記唔記得 for index I in enumerate 嘅意思即係話可以將我呢個 column 俾到個 index 嘅，而個 index 咧就 store 咗喺 IDX 度嘅。嗱，咁我呢個 table 叫 DF 啦，指去 content 嘅呢個 column 嗰度啦。咁如果我打 df dot G speaker 呢個 column 嘅 IDX shift enter， 咁我係咪出咗頭嗰5個啊 ？speaker 00、speaker 01。咁如果我打 timestamp， 即係 timestamp 嗰行啦，上面呢度啦。嗱，如果我打 IDX 咧，你見到0、1、2、3、4出咗頭嗰5個喎 ，index 0、index 1、index 2，如此類推啦。你記唔記得我哋頭先嗰個字幕 file 咧？個 index 係 start with 1噶嘛，唔係0喎，係咪啊？咁換句話講，如果我 index 加1咧，咁我咪變咗1、2、3、4，即係我換句話講 index 褪咗位咯。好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咯。index 之後我哋去下一行啦，然之後咧就擺我哋個 timestamp 啊。咁但係我唔可以就咁 /n 唔得噶。嗱，我通常都會咧 highlight 咗佢 ，Ctrl X 抄咗出嚟，然之後擺一樣嘢叫做 f string， 即係話喺一堆字串入面咧可以擺一個變數落去，即係咁我咪可以有多啲靈活度，擺多啲嘢入去咯，係咪？咁好啦，我第一個 variable 就係我個 index 係咪 ？index 咧我就用個 curly brace 包住佢，然之後擺翻我個 index 入去。嗱，我照樣 shift enter， 你照樣見到1、2、3、4、5嘅。嗱，咁但係如果我而家咧點5、6、7咁樣啦 ，shift enter， 你就會見到每一個 index
點點點567，如此類推，即係換個講可以擺其他字串落去，又或者擺其他嘅變數落去 variable。OK， 咁好咯，因為我要去下一行啊嘛，咁所以我就 /n 嗱，譬如我擺567咁樣啦 ，shift enter， 咁你見到咁樣擺567咯。嗱，如果我而家 print 出嚟咧，咦 print 唔到嘅，因為呢個 Jupyter Lab 唔可以咁 print。OK， 唔緊要，由佢。嗱，我而家去下一行咧 ，/n 係去下一行啦，去下一行之後咧，我就擺 timestamp 啦。df.timestamp 我唔可以做咁 timestamp 嘅喎，頭先咪 show 過俾你睇咧，我唔可以200幾個 timestamp 擺喺同一行嗰度噶嘛。咁講個 square bracket 就要指去一個 index 啊，個 index 係咩 ？IDX。嗱，好奇怪，你見到點解呢個 IDX 加1，但係呢個就係 IDX 咧？因為 IDX 咧係要認翻呢一個 table， 0就第一行，1就第二行，2就第三行，係咪？我個行數係唔會變噶嘛，每個 content 同 timestamp 對應個行數係唔會變噶嘛，我只係顯示出嚟嗰個 index 係每個 index 都加咗1啫嘛，明唔明白？咁所以前面 index 加1。但係後面呢度指佢個 index 就唔會加1啦。OK， 咁好啦，我第二行係 timestamp 啦，係咪？嗱，我要去下一行 /n。好啦，咁我去下一行咧，我就要先擺個 speaker， 係咪？換句講咧，我又係用個 curly brace 啦，包住我個 speaker。咁我個 speaker df.speaker 啦 ，sorry 唔係 speaker，G speaker 應該係，因為我呢個 column 係 G speaker 係咪 ？G speaker 又指翻個 individual 嗰個 IDX 啦，跟住 colon 即係我講嘢啊，係咪？跟住然之後 space 一格之後咧。就去翻每一行個 content，which is 可以用 I 啦，唔需要 df.content 跟住 square bracket IDX 唔需要啦，因為 I 咧就即係每一行裏面 content 嗰 item 咯，係咪？咁所以我就咁 I 就 OK 噶啦。咁但係未完嘅喎，每一個字幕完咗之後，我咪有 next line /n。OK， 咁你咧就見到咁樣喎。你見到呢啲咧係咪啲原始嘅 format 嚟㗎？其實我咧我求其俾個名佢就 show 俾你睇嘅啫。你實際 code 嘅時候唔需要打 result 咁樣嘅。我譬如而家 print 一個 blank 咁樣啦 ，dot join， 我要將佢變成一個 string 我先 print 到㗎嘛，係咪 ？join 呢個 result 啦。Shift Enter 就變咗咁樣啦，咁但係你見呢度中間冇咗個 space 啊，係嘛？我呢度就要加多一個 /n 啦 ，Shift Enter， 咁呢個就 which 係我哋個結果啦。後面呢度 -n 咧就視乎你嗰個 text editor 係點樣 read 嘅，即係有陣時咧我唔咁樣打，我就咁樣咧 Shift Enter 都會出到個 space 嘅，有陣時又唔得，咁你自己就試下啦。咁所以我就唔會話死跟咯，因為呢度我純粹 show 俾你睇咯。嗱，咁如果我而家呢個鏟走 Shift Enter， 咁你又見到好長啊，我嗰個字幕214行。純粹 coding 嗰 part 我就搞掂噶啦，咁下一 part 咧我就會將呢一堆 code 咧變成一個 function 咁擺落去我寫嗰個 app 嗰度，咁你就留意啦，因為我就要都要等一日我先擺，因為搞 UI 啲嘢都比較麻煩。好，咁呢 part 係咁多先。嗱，時間關係啦，我就唔整 app 住啦，咁我就直接將214句嘅字幕咧就咁抄落一個 text file 度。嗱 ，make sure 上面呢度冇咩啦，求其 save 一個字幕啦，我叫做 test.srt，make sure 佢係 .srt 啦，同埋個 type 係 all 啦。encoding 係 UTF-8 啦，因為我哋有中文、日文 whatever 啦，咁 save 啦，有個 test.srt 之後咧，通常咧我都會 file shut down， 跟住 deactivate， 即係 close 咗佢啦 ，exit。我哋而家呢度有個字幕 file 喎，開 Kdenlive 掉落去啦，咁都係好似之前咁講啦，因為你可以用其他 software， 你唔一定要用 Kdenlive 噶啦。我貪 Kdenlive 可以加字幕啦，改字幕 length 啦，咁我而家就 Control O， 求其開咗個720 Kdenlive， 即係我自己用720。P， 因為我而家求其搜字幕啫嘛，唔使1080嘅。OK， 呢個部分咧就 right click add clips or folder， 咁我加翻我條聲落去啦，因為我 cap 咗條聲咁嘛，叫 Dexing 啦。咁呢條就係嗰條聲啦。咁我睇下要幾長先呢條聲，咁我就撳 O， 跟住 right arrow 去到最尾啦，跟住撳 O，which is select 晒呢度8分幾鐘嘅 audio 啦。咁 home 翻嚟一開頭 timeline 呢度啦，跟住 project subtitles import subtitles。Subtitle file 呢度咧，開個 file dialog 啦，咁我就去翻頭先 save 咗嗰個 test.srt 嘅呢個 file 咯 ，open 啦。OK， 嗱咁你見到其實咧，佢會根據 speaker， 嗱我而家呢度開大啲 ，Control Plus， 開咗呢度啦，開大啲嗰個 file size， 咁 make sure 你自己 tune 呢個 font size 啦。我用 custom position 擺咗喺中間，因為我 show 俾你睇，純粹中間，咁有2把聲啦 ，speaker 嚟講嘢啦 ，speaker one 講嘢啦。咁你就見到呢度全部有晒啲 speaker，identify 咗邊個人講嘢咁啦，純粹求其錄條聲出嚟試，咁我就唔喺呢度播出嚟啦，費事有版權問題。咁我而家咧 control 符號 make sure 我 select 晒藍色呢部分咧，咁我就會 control home 翻一開頭嗰度啦，跟住 control enter 喺呢度咧就會揀 select song， 即係呢度啦，藍色呢部分就係我個 select song 啦 ，output file 撳咗個 dialog， 咁我叫佢做Dexing with 咁啦，你中意 name 咩都得嘅。好，咁佢係一個 MP4 啦，跟住我就 save 啦，跟住 render to file， 咁佢就開始將你個字幕咧掉入去我嗰條片嗰度啦。咁一路等啦，因為都8分幾鐘啦，咁我
為咗顯示真實嘅時間，你可以睇翻熒光幕右下方嘅嗰個時間咧，就係實際 export 嗰條片嗰個時間啦。好，搞掂啦。咁你見到呢度 tick 咗之後咧，我就會 remove job 啦 ，close 佢啦。跟住我通常咧都會鏟晒啲嘢噶啦，跟住我就會 shift X 呢度冇晒啦。咁但係我仲有啲字幕喺度喎，咁我就會 control A select 晒，然之後 delete。OK， 咁我 delete 埋條片啦。O F4，嗱咁我 do not share 啦，冇需要啦。嗱咁我搞掂咯，呢條就我條片啦。呢就係佢兩個人嗰把聲，你頭先聽到咧，我就係變咗聲嘅，因為我就費事有版權問題。呢個就係譬如你要整一啲片，咁你需要 identify 邊個人講嘢，咁就用頭先呢個方法咯。我純粹好快咁 show 俾你睇，用 coding 嘅方法點樣將 Whisperjack Diarization 嗰個 website 嗰度咧轉化成為可以 identify 到邊個人講嘢嘅字幕咯。好，咁今日係咁多先，拜拜。